又爽又滑又香。廣東人先知個菜叫豬潤，因為廣東人對乾字好避忌嘅。如果你炒得又老又腥，今日教你3招，等你炒到亂過豆腐啊！今日教大家一道家庭小炒，薑葱炒豬潤。好多人屋企咧就怕處理唔好，怕有怪味、有腥味。今日阿星爺咧就教大家處理好佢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揀咗一個新鮮嘅豬肝啦。咁由於個時間關係咧，我哋今朝翻到嚟咧就處理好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個豬肝切到厚切嘅，大概係0.6 cm 左右。我哋成隻攞翻嚟嘅。咁佢有啲血管咧，放喺水龍頭嗰度咧，本嚟紅色嘅豬肝就沖到係有少少偏白。咁啊，將啲血水沖出嚟，咁個豬肝咧就唔會有腥味，同埋一個爽脆度會好好多。我哋跟住有個薑條啦、葱啦、葱尾啦，我哋有蒜蓉啦。咁而家我哋將個豬肝處理咗先，我哋落少少底味醃佢，我哋落啲鹽落去，我落啲糖，咁我哋落啲胡椒粉落去啦，我哋再落啲生粉嘅。咁我哋而家將啲味撈勻佢。咁我哋撈勻嘅話咧，我哋都放少少油膽落去啦。咁啊醃好嘅話咧，我哋就放置佢5分鐘啦，等佢有入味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處理個豬肝，我哋就燒水放落去。咁我哋將個豬肝倒落去，咁我哋放落去咧就唔好喐佢住，等佢定咗型先。咁個火咧就唔使好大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倒出嚟啦。咁我哋燒個鑊啦，將個豬肝煎佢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反佢啦。咁我哋呢個新鮮豬潤咧，想食新鮮嘅話咧，咁啊要早啲去啦。咁樣啊7、8點鐘咧就要去買啦。好啦，咁啊煎到咁樣就可以啦。我哋處理完嗰個豬肝咧，我哋處理個薑，我哋都係炸一炸嘅。炸完個薑，我哋俾少底味，俾少鹽落去啦。咁我哋調個味先，我哋俾少雞粉，俾少糖，俾少鹽，俾少蠔油，我哋俾少胡椒粉啦，打少少芡，咁啊俾少生抽。我哋爆啲葱，好啦，我哋放埋個豬肝同薑，好，我哋放埋個醬落去，咁啊攞鑊氣噶啦喎，我哋俾埋個葱尾。嗱，呢度薑葱炒豬潤就炒好啦，咁我整翻嚿先。入邊好多汁水，同埋係冇腥味。90%嘅粵菜師傅都擺喺呢部啊！我呢個方法咧，魚片夠薄，唔容易炒爛，而且係冇腥味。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生炒魚片。咁啊，呢個魚片咧，老人家同小朋友咧都可以放心食嘅。我哋揀咗一個生魚啦，一個五彩椒啦，咁我哋有一個洋葱絲、辣椒絲，仲有一個芫茜。咁咧就我哋料頭咧就薑葱蒜。首先將個生魚咧處理下先。咁我哋將個魚片咧個皮咧就比較難熟嘅，所以咧我哋就攞個鑊咧就辣一辣佢。咁辣嘅話咧，辣10秒鐘左右就可以啦。
辣嘅話咧，辣到呢個咁嘅效果就可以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將個生魚片，我哋切個魚片啦。咁有啲人咧就中意雙飛，咁咧我就中意單飛啦。咁我哋切嘅過程中咧就唔好太厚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將個魚片，我哋落個底味啦，落啲味撈撈佢啦。我哋落啲鹽啦，落少糖啊，落個胡椒粉啦。我哋再落啲生粉，我哋落少少蠔油。咁撈嗰個時候咧就唔好太大力啦。咁我哋以油制剛啦，以剛制油啊。咁撈好，我哋落少少油膽。咁我哋都係燒燒隻鑊啦，都係猛鑊陰油啊。我哋輕輕爆爆料頭。好啦，咁我哋放埋個魚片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放埋個洋葱絲、辣椒絲啊。好，攞落去。黃金60秒。咁我哋炒個魚片咧，個過程咧就唔好太長，唔好超過1分鐘啊。啱啱好1分鐘就可以啦，啱啱好生熟度。嗱，呢道菜就做好啦，黃金60秒嘅家庭小炒，你學識未啊？快手小炒，由落鑊到上碟5分鐘，夠晒效率有鑊氣。後生仔至中意嘅香氣炸彈，黑胡椒薯仔炒牛肉，牛肉嫩滑撞埋黑胡椒嘅新香，正啊！今日炒香料嗰時咧，突然發現剩翻啲靚嘅黑胡椒，咁諗起身咧。有一道小炒就好啱啲後生仔食嘅，咁而家咧就分享俾大家啦。咁今日選中嘅一個就牛肉粒，呢個牛肉粒咧就係一個吊龍嚟嘅。咁啊今朝攞翻嚟咧就切咗一粒粒啦，咁同埋一個薯仔啦，薯仔就切角啦，就咁滾刀就可以噶啦。料頭啦，薑葱蒜、紅葱。咁個牛肉咧新鮮攞翻嚟咧就要處理下佢，咁啊輕輕醃製入一入味。咁而家嚟醃製一個牛肉先啦，嗱俾少少嘅糖落去，俾少少黑胡椒。咁咧就俾啲蠔油，咁而家撈勻佢啦，就將啲味融入去啲牛肉入邊，入少少嘅生粉水入去，咁啊分2次嚟入啲生粉水嘅目的咧就令佢更加會嫩滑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入第2次嘅生粉水啦。好啦，撈勻之後咧就可以入啲油落去啦，就可以鎖住啲水分。咁個牛肉咧就醃好啦，咁啊可以放個20分鐘。俾佢充分入味啦。好，咁而家嚟處理一個薯仔先。咁個薯仔嘅話咧，都係放落去煎一煎佢。煎嘅話咧就可以慢火煎下，煎透啲。咁啊可以俾多少少油落去啊。咁如果有條件嘅話咧，就可以拉油，或者係放喺個蒸櫃嗰度蒸熟佢，蒸幾分鐘，咁啊再煎就可以嘅。好啦，咁啊薯仔咧就煎到熟噶啦，咁啊而家就俾少底味，俾少鹽花落去炒炒佢。好啦，可以倒出嚟。咁而家嚟處理一個牛肉啊，個牛肉醃咗20分鐘啦。咁個牛肉粒咧放落去咧就等佢頂定型先。咁個牛肉粒就比較厚少少，所以就細啲火啊，放落去就冇喐佢住。咁呢個牛肉咧就煎到金黃就可以反佢啦。同埋個牛肉咧，因為呢啲咧唔係嗰啲所謂嘅靚牛肉啦，呢當然都係新鮮牛肉，但係咧就我唔建議話食得太生啦。好啦，咁啊牛肉咧就煎到有90%左右就可以倒出嚟備用啦。咁而家可以調個汁先嚇，俾啲黑胡椒啊，
俾少少生抽，呢個時候就可以俾少少嘅糖，俾少少鹽，搭少少蠔油，俾兩條老抽，咁可以俾少少嘅生粉落去。咁而家嚟炒牛肉啊，嗰個油鑊，要將個料頭爆一爆嘅，就可以俾埋個紅葱，俾埋個椒片。呢個時候就俾埋個薯仔落去，就俾埋個牛肉粒啊。好，咁而家倒埋個汁落去，攞個鑊氣啊。好，攞鑊氣。薯仔角炒牛肉咧就做好啦，我試試味先，試試個牛肉先啦。個牛肉比較嫩，同埋我哋炒咧炒到90%就可以啦。如果太熟嘅話咧，就驚佢鞋口啊，太生又唔可以喎，所以90%啱啱好嘅。再試下個薯仔先。個薯仔咧，因為喺個鑊嗰度咧，俾多少油煎咧，煎到有少少脆口就，而家食落去咧又粉夾爽，所以呢個菜咧，黑胡椒咧同牛肉啊、薯仔啊就好搭配啦。想睇更多嘅熱菜，評論區留言啦。冇肉之先，食齋愛好者必點嘅一品素菜煲。呢份菜本身自帶山水田，既清甜又健康。我同大家分享一個一品素菜煲，唔一定話大魚大肉，都可以整一個清淡嘅一個素菜煲。咁既開胃啦，又清甜啦。咁我哋嘅材料就有我哋嘅娃娃菜啦，鮮腐竹，一個係金針，咁有個木耳啦、豌豆啦、香芹、杏鮑菇，有一個鮮冬菇、粉絲啦，仲有一個雞蛋嘅。而家處理一個雞蛋同粉絲，都係猛鑊陰油。好，放個雞蛋落去。咁個雞蛋都係炒滷蛋。咁我哋呢個素菜煲嘅話咧，就一個素食者啊，或者係平時就係一個過節啊，或者初一十五啊，就比較賣得多啲。好，放埋個粉絲落去，都係俾少少嘅生抽啦，俾少少嘅老抽，就炒佢先。好，個粉絲同雞蛋炒好啦，就可以裝出嚟備用。跟住落嚟咧，就處理一個杏鮑菇同埋一個鮮冬菇，我哋就炸一炸佢。好，放埋個菇落去。咁呢個一品素菜煲喺屋企做嘅話咧，就比較複雜少少。好啦，炸到金黃色。跟住落嚟就可以處理啲菜啦，咁就揮水，我俾啲底味啊，俾啲鹽糖可以揮水嘅。所以呢個素菜煲咧，啲青菜就好新鮮啦。好啦，放埋個鮮腐竹，滾咗可以倒出嚟。好，多過油。呢個時候就可以放埋啲薑葱蒜落去，爆香。好，我可以倒埋啲粉絲雞蛋，俾埋我哋炸個菇，放埋我哋揮好嘅菜。好，而家就調個味啦，俾少少糖啊，俾少少鹽啊，俾少少蠔油啊，少少老抽，我打少少生粉，俾少少嘅生抽。好，咁而家咧就放埋個調味料落去啦。咁我哋攞個鑊氣啊。好，放埋少少個麻油落去。好，出鑊。
呢個一品素菜煲就做好啦，咁我試試嘅啦。好有鑊氣，既清新又健康。食得多油膩嘢，硬係覺得個胃好滯。咁嚟一碟南瓜炒百合就啱晒啦，清甜潤肺，男女老少都食得。今日教大家炒個南瓜炒百合，比較清淡嘅一個菜。咁我哋嘅材料咧，嗱我哋有一個南瓜啦，咁我哋有一個百合啦，料頭啦，薑葱蒜。咁我哋而家嚟操作。好啦，咁我哋嘅南瓜咧就等佢過油嘅啦。好啦，咁啊過完油，我哋拖水。咁我哋俾啲底味，俾啲鹽啦，俾少糖。咁如果喺屋企嘅話咧，煮南瓜咧就直接係喺個鑊嗰度煮，就加少水，就煮到佢有8、9成腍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嘅百合都拖多水啦，我哋百合。所以我哋將個百合同個南瓜分開，一個個百合咧好容易快熟，南瓜就會耐少少。所以個南瓜我哋要輕輕煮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爆啲料頭。咁我哋放埋個南瓜啦。我就俾少少水，輕輕煮入味，我哋調個味啦。我落個雞粉，落少糖，落少鹽。咁我哋煮個南瓜咧，都係帶少少汁啦。帶少汁嘅話就包住啦，就靚身啲。好啦，咁差唔多，我哋放埋個百合。咁我哋咧呢個係叫清炒啦，又可以叫清煮啦。所以咧我哋就唔使話俾啲蠔油啊，唔使俾生抽嘅，我哋就俾少鹽糖就可以啦。咁我哋打翻少少芡，我哋就包住。好啦，咁我哋俾個包味油就可以出鑊啦。所以我哋呢個做法咧就比較簡單快捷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南瓜炒百合咧就炒好啦。咁我自己試啖先啦。味道清甜，口感豐富，養生人嘅至愛啊！